7000蚊一個方，你冇聽錯，呢度係中山海欣雲頂7字頭任揀，而家仲要係主推嘅係一棟添，有105方同埋119方嘅3房2廳2衛。響大灣區度想要揾一個大3房嘅話，就睇實呢兩個屋苑啦。嗱，咁呢度有8000幾畝嘅海欣成熟配套，高爾夫球場，跟住咧仲有幾中三音、幾亞等10幾間嘅名校啊。咁商業方面嘅話咧，呢附近有大信新都會啦、Coco City 啦，都係好近嘅兩個大商場，生活配套咧係非常之夠嘅。咁交通嘅話咧係有巴士添啦，咁仲可以直接挨近我哋嘅深中通道，可以通過南外環直接上到去我哋嘅港澳高速，然後去深圳去珠海都係分分鐘嘅事嘅。嗱，咁而家講下我哋119方嘅呢個3房雙廳一體嘅設計啦，雙陽台直接連住我哋嘅客餐廳雙廳添嘅，咁空間闊落又實用和動靜分區，休息同埋活動完全分開嘅，現樓交付單價7字頭起，咁總價嘅話先係80幾萬到90幾萬，首付大概10零萬就可以買到以前嘅呢個中山富人區嘅最後一個尾貨盤啦。嗱，咁就上車呢度嘅盤啦，咁筍嘅靚盤，咁靚嘅配套添嘅話，仲唔快啲揾我哋嚟睇樓，遲咗就冇噶啦喎。